嗱呢度咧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啲傳統火鍋店就簡單嚟講就唔從出邊嗰啲全部請師傅做。我咧呢度啲小本經營，基本上全部都係乜都係自己落手落腳㗎啦。呢度最出名咧就係一個手切牛肉，全部咧。全部就係全部人手手切。點解人手手切？點解咧？即係出邊好多火鍋店咧，都係機刨啊！我哋咧就好少有我呢啲傳統手切。手切牛肉咧，簡單嚟講，同一件牛肉手切咧就好食過機刨嘅，因為手切咧就係咧一來咧有厚薄，會有口感好啲，同埋最主要一樣嘢咧就係起雙飛。咩叫起雙飛咧？起雙飛咧就係手切師做到嘅，就好似塊牛肉可以切到塊蝴蝶咁樣，一塊一塊咁樣攤開，係咪啊？第一刀就唔好切斷，切到8至9成度，跟第二刀再落，咁咧就攤開好似塊蝴蝶咁啊，一塊一塊。咁咧坦白講，但係切到出嚟咧，好似機刨咁靚。我哋啲牛肉咧就全部外國進口嘅，就唔係咩本地牛，有美國啊，有澳洲啊咁樣。咁樣一塊塊，睇得好靚啊啲牛肉啊！切出嚟好似機刨咁，其實就係手切嘅，就唔係機刨。好多客咧見到切到咁靚咧，就成日話機刨，我話其實唔係機刨㗎，啲牛肉係全部都係手切㗎，全部人手㗎。啲坦白講，功夫錢啊，即係好似就好似你出邊啲手袋幾十萬一個手袋，人哋全部人手縫製呢度切少少咁樣最基本嘅。呢個就係嗰個蝦啦。呢啲真係有少少秘密㗎啦。哦。一啲蝦咧，嗰個過程咧唔認可咧，就呢度呢啲啊，真係就全部人手，全人手製作嘅。係。咁啊，見人手拍爛佢，咁啊特登買過呢啲鎚，就專攞嚟拍蝦用。哦。係啊。係。咁啊即係兩隻蝦 cross over 之後就用人手喺度打啦。係啊。用個心機去打啦。呢度小小板，咁啊頭之前都整咗呢啲帶已經。哦。咁呢個就非常之特色嘅方法啦。咧啲調味料咧，我就一包包整好晒喺度。係。一次過倒出去。係啦。咁咧，跟住咧就全人手。人手喺度真係都搞啦，都搞啦，猜啦。慢慢猜，慢慢猜，好似幫佢好似幫佢按摩咁樣。即係呢啲心機錢啊！心機錢嚟啦，係啊。同你完全抌落機架咧，就完全兩回事嘅。你人手通常要猜幾耐到啊？都要，仲要。猜啊！我通常嚟講咧，每次我數咁樣猜50下到啦。哦，50下夠已經夠啦。先猜50下。哦，基本先好。係啦。係嘅。好攰啊！係啊，係啊，你收工嘢啊，真係。因為咧猜咧唔係話一次就搞掂。係。猜一輪，好穩定佢就俾佢就好似醃一陣。係啊係，我都要醃製下佢先嘅。係咯，類似咯。即係等佢收一收水。收水。大約可能幾個字到啦。係。我諗大約半個鐘到啦，跟住就再去。跟住又猜第二。又猜。哇！如此類推。係。咁啊，猜2輪先。最好咧就輸下先係啊。3個鐘頭啦。輸3鐘。哦。而家有佢穩定佢先。係嗰種。好
好睇下呢啲啦，呢啲現成嘅。阻住佢。現成啊，已經係就係雪好啦，猜好亦都雪好啦，咁啊拎出嚟，呢個就係可以上台噶啦，上台噶啦。呢啲就我哋師傅我哋隨可以上好，台。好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自己嘅自家製嘅鮮蝦水餃同韭菜餃。啲蝦就全部用啲係好大隻嘅，即係啲白蝦，好似手指公咁粗，同埋自家即係自己，即係我媽咪就特登翻嚟退咗休都特登有陣時翻嚟包嘅，咁佢好心機一隻一隻，咁啊有韭菜餃有水餃，咁咧同埋出邊嗰啲我哋有一個特色嘅喎，出邊嗰啲肉碎咧就咁肉碎，即係用啲豬肉碎去攪勻佢，但係我哋啲韭菜餃同水餃咧嗰個肉碎個漿咧係我自家特別製嘅，即係嗰個豬肉軟漿，喺出邊係食唔到嘅，係好特別嘅。一陣間咧，你哋試下咧就知道啦。好啊。咁啊嗱，我哋而家可以攞幾隻過去啦。媽咪包幾隻韭菜餃。咁啊抌落去嚇。我試過咗就試下佢啲油肉啊。你唔使多嘅，出10零廿下，廿下就已經好 OK 㗎啦，半生熟咁樣啫。8至7、8成熟到啦。7、8成熟。係啦。試下嗰啲啊。咁啊，出多10零廿下啦。係啦。咁加埋呢個醬咧，就會係應該係。係啦。好夠。係啦，好可以熟啦。呢度嗰啲配料嗰啲葱花、椒絲啊，咁樣你自己有乾算。跟住再點下嗰啲自家製嘅沙爹醬，啲沙爹真係沙爹醬啦，就味乜嘢你就點嚟食，你自己試下個口感各樣嘢。可以點多啲唔緊要，係。濃味啲。濃味啲。再加少少豉油，你試下真係。豉油1、2溝一齊。係啦，我話沙爹配牛肉真係簡直一絕啦，真係。咁夾埋啲咖喱醬係唔同嘅，因為有風味嘅，因為仲有好多花生味。試下我哋啲蝦丸啊，蝦丸就落蝦丸，抌2粒落去試下啦。水餃又落2粒啦，試下啦。韭菜餃落2粒試下啦。見個沙爹，因為我哋啲真材實料咧，已經開始一路結一路啦，越滾越香，越滾越好食。咁啊，多謝今日師傅咧，就幫我哋食和嗰個品牌咧，就幫我哋揾咗啲幾個餸，咁啊有牛肉啦，有魚蝦丸啦，同埋個餃子嘅。咁啊，嗰個師傅今日咧完全即係收晒基本嘢俾我哋喺度都試，咁有啲靚嘅沙爹湯底啦，同埋沙爹汁。咁而家我就試緊個牛肉，同埋啱啱試咗牛肉，咁而家陣會試埋個魚啦，同埋個蝦丸咁樣嘅，個餃子咁樣嘅呢兩樣嘢。呢灼蝦丸、水餃同埋同埋韭菜雞，起碼都5分鐘啊！你嗰啲沙爹醬有冇分辣同唔辣㗎？少少辣啦，又唔算話好大路咯。有冇話分幾多級啊？人哋咪好興小辣、中辣。我哋都屬於你要小辣又得，中辣又得，大辣又得。因為我咧就煮到就好大眾化嘅，因為我自己就唔係太食得辣，即係有時我自己都有自己特登，因為我自己都中意食嘛，所以我都唔會話煮得太辣。如果有客話中意食辣啲咧，我就可以加多少少辣椒粉，就俾佢再辣啲，再嘢味啲。係啦。通常佢即係咩國家人中意食沙爹？香港人啦，同埋特別係啲我哋啲自由行啊，啲大陸客咧係好中意啲係啦。即係外國人就少啲嗬。外國人少啲。哦。外國人嚟都，佢好中意食蝦丸㗎。有陣時有啲外國人嚟咧睇咗頻道咧。我想問下你呢啲牛肉咧，係本地啊，定係進口嘅，外國進口嘅。因為以前我就賣本地嘅都，但係本地就唔穩定啊，水準幾十年前啊，都係賣本地嘅，但係之後都一路俾全國外國進口嘅，有澳洲啊、美國啊咁樣。你睇到啲肉質係好靚根本，肉味又重。
嗱，水餃嚟講咧，水餃蝦最緊要啦，因為用啲蝦咧，我就用打蝦丸嗰隻粗身嗰隻白蝦，好似手指公咁粗，咬落去個口感好好喎，同埋有韭黃啦。紅蘿蔔絲啦，同埋木耳絲，同埋嗰個秘製嗰個豬肉軟醬。出邊嗰啲咧，水餃雲吞咧就用肉碎啊嘛，攪勻佢就咩？我就唔係嘅，我就用咗我隻自己秘製嘅豬肉軟醬，就取替咗肉碎，咬落去咧就好香嘅。好似呢個沙爹醬咁啊嚇，我自己炒。嗱，如果你哋咧中意個沙爹濃啲咧，整埋落去都做得啦。係啊，整埋落去更加濃，更加攞嘢味啊！佢個沙爹越滾越濃係咪？好明顯啊！初好似稀撚撚咁啊！但係啲沙爹靚咧，夠味啦！我想問下咧，Alan呢啲沙爹咧同邊一樣係比較即係加配合啲好味啲啊？唉，冇得傾，梗係牛肉，一定牛肉。牛肉係絕配啊！牛肉絕配，唔知點解嘅。即係你出邊食沙爹牛肉出前一丁沙爹牛肉麵，有冇話沙爹豬肉啊、沙爹雞肉啊、沙爹羊肉冇啊？咁沙爹蝦丸得唔得？沙爹蝦丸都得，好好味啊！或者蝦丸應該差唔多得啦。其實想知得唔得咧，可以多一讀去啦，睇個心啦。睇個心，應該都差唔多啦，搞啦。或者我試埋呢兩樣嘢啦，嗰兩樣嘢，餃子同埋個蝦丸。呢三樣。啲餃唔同喎，真係啲餃都唔同喎，係嘛？而家呢隻餃就係咩水餃？一間係水餃嚟正宗，呢隻就係韭菜餃。韭菜餃嚟啦，係啊，即係有少少青色嘅滲出嚟。咁呢個咪都可以點埋個沙爹醬一齊。係啦，可以你試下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試過。當然呢個煮咗都有幾分鐘，5分鐘、6分鐘以上。味道咧？味道就爽咯，因為堅咯，堅同爽我啲人講唔錯，堅同爽咬落去。咁加埋另外啦，特色味道咯，即係可能你唔中意，可能你豉油都已經 OK。或者可能撳住咗，可能就咁拎出嚟就咁食添啫，乜都唔點㗎啦，乜都唔點㗎啦。呢個就係嗰個蝦丸。咁啊，多謝今日合景樓老闆 Alan 啊，咁啊師傅咁啊介紹咁多嘢俾我食，咁啊試過今日好正啊，好好食。咁我哋食王第一次一條片，第一次出街或者俾你哋睇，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。咁啊首先多謝阿 Alan 先。咁啊希望大家再有機會第2、第3集啊之後再落去咧，再多啲介紹俾佢。咁啊，但係咁多啊，咁多謝晒。好，多謝。好，點啊？